好，各位同學好啊！我係李建強老師。咁今日咧會教埋大家主項變換，英文咧係 change of subject。OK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。OK， 其實咧我哋呢啲題目咧通常咧都係要大家啦去用某一啲我哋嘅 unknowns 啦、未知數啦去做主項。OK。你可以見到咧，今次咧我哋要求用 X 做主項，但係咧好可惜呢條題目啦 ，OK 本身咧佢用咗其實就係用咗 B 做主項。咁咩叫主項咧？就係我得一嚿嘢啦，等於翻其他嘢 ，OK 得唔得？咁就你可以見到啦，而家用 B 做主項嘅一個物體啦。我哋最終我哋嘅高係咩咧？我哋嘅目標係咩咧？我哋嘅目標啊係要希望做到我哋嘅 X 等於我哋equal to something 啦，等於某啲嘅未知數啦，variables 啦，可變數啦 ，OK， 咁就你可以見到啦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其實都係用翻我哋之前背嘅口訣，就係乘、拆、喐、抽、除。咁我哋第一步乘咧，幾時需要乘咧？就有份數啊。咁但係你見到啦，呢條題目一個份數都冇嘅，咁所以我哋係唔需要做乘嘅呢個步驟啦。咁即係變相咧，我哋可以做咩咧？做拆啦。OK。第一步拆係拆咩咧？拆就通常係做拆括號啦。好，做拆括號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呢度得一個括號可以拆嘅啫。我哋需要用 Rainbow Step 彩虹法去乘入去啦。咁呢個會變成 4a 減 ax。好啦，做完拆乘拆，跟住就到喐咯。喐係咩意思咧？我哋將同類嘅嘢喐去一邊。由於咧，我哋嘅目標係想歸類到 x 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將有 x 嘅嘢咧，我哋擺一邊，冇 x 嘅嘢擺另外一邊。咁你應該會得出以下結果。咁喐嘅時候咧，記住一樣嘢啊。咁我哋需要咧 ，OK， 正變負，負變正 ，OK， 正變負，負變正。咁我哋而家做喐啦。喐嘅時候啊，記住咧要正變負，負號要變正啊 ，OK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將個 4a 抌過嚟變負 4a，OK。咁其他嗰兩個唔需要喐啦，咁就喺度啫 ，OK。跟住下一步咧就係到抽啊 ，OK。抽咧我哋抽同類項，唔係 sorry， 我哋要抽個主項。我哋嘅主角係乜嘢啊？主角咧今次係 x 啊 ，OK 得唔得？記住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將有 x 嘅嘢咧抽出嚟 ，OK。咁啊，做簡單嘅因式分解啦，將佢抽出嚟啦，將佢抽出嚟啦。咁剩翻低嘅嘢咧，要俾個大括號包住佢啦。咁所以當我抽佢出嚟嘅時候咧，剩翻低嘅就係2減 a 啦。OK， 到最尾咧係除啊，咁好多同學其實都唔係好知，其實呢度咧我哋有個隱藏嘅乘號嘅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 ？OK， 我畫得有啲細啊，其實呢度有個隱藏嘅乘號嘅 ，OK， 咁所以咧我哋將唔需要嘅抌過去咧，其實我哋只需要做一步啫，就係做除啊，因為乘嘅相反，我哋做解方程抌過去咧就需要除啊嘛，咁所以最尾咧其實就係將個2減 a 啦抌過去除啊。咁你就會剩翻 x 啊。咁最尾咧，我哋只需要咧再次將佢左右調多一次位咧，咁你就會做到答案嘅啦。OK。咁所以呢一條咧，咁就係乘、拆、喐、抽、除，對面已經做咗拆、喐、抽、除啦。咁乘咧就冇啊。咁如果同學你哋喺你哋嘅4小碟練習入面咧，見到有乘嘅題目咧，亦都不妨問一問你相關嘅老師啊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歡迎去問翻我或者你哋嘅數學老師。OK， 今日嘅講解去到呢一度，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請同我哋講啦。OK， 多謝各位。